好嘈啊！啲聲喺邊度嚟㗎？我專心唔到啊，我踩唔到單車啊！有異音啊！係啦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睇下一部單車有機會有啲乜嘢嘅異音啊！而如果真係有聲嘅話，嗰一啲聲又有機會喺邊一度嚟嘅咧？咁我可以話係異音製造者啊！唔知點解踩單車咧，經常性係會有啲聲音出現嘅。而嗰啲聲咧，當你解決咗啦，冇咗聲啦，過一排咧又會有聲喎。No！ 喂！咁首先咧，最容易有聲嘅地方，我覺得就會係個變速器啦。What？ 尤其是係一啲新手入門嘅單車啦，咁新手未必可以好識得調校部車啊。跟住出廠嘅時候，嗰一部原裝嘅車咧，又唔係話調校得好好喎。同埋個傳動系統有聲嘅話咧，有機會係正常嘅。即係條鏈如果揩到個前變速器咧，係正常嘅。因為新手入門嘅變速器啊，冇辦法可以調校到個間隙咁大啊，所以咧條鏈如果係前面拖大塊嗰塊，後面拖最大塊嗰塊，又或者相反拖細咁樣拖嘅話咧，係有機會有聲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正常嘅情況嚟嘅，冇辦法係可以調校到點樣掛都可以冇聲咧，未必可以調校到咁樣嘅。第二個地方，我會覺得喺個前面啊，鵝頸嘅位置啊，我都幾常見，又係偏向新手入門嘅單車，唔知點解前面嗰度係鎖得唔夠緊嘅，跟住就會好容易有啲聲嘅，就係佢之前叉同埋鵝頸嘅位置逼得唔夠實，就會有啲虛位，咁你踩單車嘅時候就會有啲聲啊，甚至嚴重嘅話係好明顯會 feel 到有啲震動嘅聲音嘅，搞翻好佢啦，逼翻實佢啦，再鎖翻緊佢，咁呢一個位置又係唔係好難嘅？嗱，咁然之後咧，會有另外一啲地方係好簡單，又係令到佢冇聲，但係有機會估唔到嘅，就係腳踏同埋快拆啦。咁快拆如果你唔係用 Wing Brake 嘅話，你係碟剎車嘅話，就係用筒軸啦。咁係有機會有聲嘅，就係鎖得唔夠緊啊。咁緊嘅力度咧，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已經係好緊咯喎，喐唔到咯喎。但其實咧係要再更加緊先至會冇聲嘅，又或者要搽翻少少嘅雪油啊，又或者係專係俾你搽喺呢一啲嘅螺紋上面嘅。咁如果踩落去嘅時候都係有啲聲喎，又揾唔到嗰啲聲喺邊度嚟喎？啲聲好似喺下面嗰度嚟喎，但係嗰啲咩腳踏啊、快拆啊已經真係鎖到好緊咯喎。咁喺邊一度嚟呢？再做一啲嘅測試啦，就係出去踩單車嘅時候，企喺度同坐喺度都試下踩。如果企喺度嘅時候，冇咗聲喎，可能係個坐墊又或者坐管呢一度，咁你坐低嘅時候喐到某一啲嘢喎，所以咪有啲聲咯。有機會係個坐墊本身個質素有啲問題啦，因為我聽過有車友係試過咧買咗張凳翻嚟，唔知點解佢條弓位係會有聲嘅。如果係本身品質冇問題嘅話，就係呢一個位可能鎖得唔夠緊啦。又或者係下面呢度要搽翻一啲砂膏啦。如果係 carbon 嘅物料嘅話，如果唔係 carbon 係金屬啊、鋁啊嗰一啲嘅話，就要搽少少嘅雪油，搽一浸咁樣，然後扭翻相應嘅扭力。不過咧部車好精靈嘅，你以為企起身，咦冇咗聲喎，咁嗰啲聲一定喺個坐墊又或者坐管嗰度嚟啦。其實又唔係喎，佢可能又真係喺其他嘅地方嗰度嚟，只係你咁啱企起身嘅嗰一下，佢啲聲冇咗咯。所以有時揾異音咧係真係好煩嘅。跟住你搞完呢一個位置，都係有聲喎，有機會喺個轆嗰度嚟嘅，就可能係啲鈴枝咯。呢一個係我新手嘅時期都試過嘅，嗰陣咧又真係俾我撞中咗，我直接攞對後轆去彈鈴啦，彈完之後部車係即刻冇聲咯。仲有一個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其實好容易聽得出嘅，就係個轆嘅依個氣嘴位啦。呢個氣嘴撞到個框都唔定，不過嗰啲聲我覺得幾明顯嘅。咁如果我用呢一個嘴咧，其實有一個固定環咁樣嘅。咁如果話你加咗呢個環咧，你又扭得唔夠實咧，例如話依家鬆咗嘅話咧，踩嘅時候佢就有機會撞嚟撞去咧，你不停聽到有啲聲都唔定。
咁就唯有將個大餅拆出嚟啦。咁就睇下會唔會係個餅嘅嗰幾粒螺絲鬆咗啦。咁我呢一隻就係功率計嚟嘅。我呢隻功率計係個腿呢個位咧都有啲螺絲係鎖落去個功率計嗰度嘅。咁嗰啲嘅螺絲又係睇下有冇鬆到啦。然之後拆出嚟嘅時候，亦都可以睇埋個預壓環啊。咁佢係有個環嘅。如果用 SRAM 嘅都係有個環嘅。咁 Shimano 就冇㗎啦。咁嗰個環如果鬆咗嘅話咧，都有機會係有聲嘅。咁之後後面個飛輪亦都可以順便，我覺得可以扭翻實佢咯。不過飛輪本身嗰個扭力值係要扭到好高嘅，所以應該就冇咁容易鬆嘅，我就覺得。咁最尾就可以再 check 下成部車嘅螺絲啊，有冇鬆到啊？咁我亦都試過啦，就係水架嘅螺絲無啦啦斷咗咯。你會見到佢斷咗個尾喺個車架嗰度入面嗰度咯，跟住再 check 有機會邊一個位置會有聲咧？腳踏啦，腳踏咧，無論 Shimano 啊、碌啊定係滑呼都好啦，都有機會係有聲嘅。佢嗰啲聲，我到嗰陣換腳踏我都唔知佢喺邊度嚟嘅，我唔知係佢個軸心入面啦，定係佢嗰個卡實鞋碼嗰個彈弓位，咁而亦都有機會踩壞入面啲可能啤領啊嗰一啲啊。咁都係有聲喎，啲聲喺邊一度嚟嘅咧？咁個轆咧，佢左右咧有個蓋噶嘛，有機會係嗰個蓋鬆咗。呢一個又係我曾經試過嘅，我試過2次添嘅，唔同嘅轆嚟嘅。跟住你會聽到有啲聲嘅，初頭我都唔知邊度嚟嘅。你聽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係下面呢度咯。然後啦，亦都有機會你就咁樣，可能喺屋企踩單車完全冇聲嘅，出到去踩單車發現有聲喎，可能係入面嘅線啊，又或者油管啊撞到個車架，所以咧係有出一啲海綿嘅管啊，即係腍腍地咁樣嘅啦，套落去嗰一條油管啊，令到你踩單車嘅時候係唔會有嗰一啲嘅異音嘅出現咯。咁又或者可能係一啲嘅配件啦，例如話電筒啊、鈴啊，裝個位置啊，可能唔知揞到邊一啲嘅位啊，最尾啦真係有聲喎，咁就可能真係 BB 嗰日到嚟啦。咁大體上啦，異音咧就會係我啱啱提及嘅嗰啲地方度嚟嘅。咁最後真係非常之唔好彩喎，有聲喎。而嗰啲聲亦都有機會嚟自於你嘅車架或者你嘅鈴，可能有啲損壞啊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最壞嘅情況啦。不過最壞嘅情況都好少見嘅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部車有啲異音，揾極又揾唔到，定還是最尾係揾得到呢？咁都可以留言分享一下啦。今日我就分享嚟到呢一度㗎啦。希望大家部車安安靜靜，完全冇異音，咁踩單車自然開心。